全部坐先唔理咁多，將我啲嘅海綿寶寶嘅旗仔插晒上去先。OK， 咁然之後咧，呢啲旗仔咧，係啦，旗仔都可以等埋上去喎。呢一個一定要插嘅，因為呢個係新港城中心個旗仔一定要插嘅。係好重點嚟㗎。係插出嚟，放喺邊度好啊？嗱 OK 嗱，要向住前面嘅，因為前面先有啲影相。好，着手。阿波華平時有冇同幾位小朋友一齊煮下嘢食啊？整下甜品咁樣㗎。媽咪同佢哋做多啊，因為媽咪喺屋企嘅時間同我哋多啲嘛，而佢哋都好中意啊。譬如之前一齊去整湯圓啊，一齊去整蛋糕啊，整曲奇咧，佢哋整得好開心。係咪有份參與煮嘅時候好開心啊？咁啊，小豆咧，小豆多唔多同你哋兩位咧一齊去煮下嘢食啊，玩下參與下咁樣㗎？都有㗎，但係佢多數都係煮自己嘅嘢食咯。係，即係佢攞嗰啲即係當然係假嘅玩具嗰啲煮飯仔啊，佢整好多咖啡啊，咁成日俾我哋飲啊，佢好中意喺屋企扮嗰啲叫做好似啲女僕咁樣咧。係，好啦，爸爸飲咖啡啦，係，即係好好甜嘅。其實佢同你練戲喎，你要扮飲咖啡啊嘛。你要扮好飲啦。係啊，扮好飲。呢場係有大挑戰啊！演技就係咁樣練翻嚟啊！因為咧，多唔多機會同小朋友一齊整下嘢食？有啊，你喺屋企佢會要求我整啲嘢，因為佢學校翻學有學嘅。係。咁佢每個禮拜都有上堂有 cooking class 嘅，咁佢放學就會話：媽咪，我今日翻學整咗燈鈴啊，我哋可唔可以整啊？咁我會幫佢整。係。但係通常都係 end up 係我整多過佢，由佢喺度睇啊，佢搞一陣就走咗去玩咁樣咯。即係佢開個頭咁樣。佢開個頭，佢有個 idea，咁我就好啦。咁我會問佢你中意咩餃子入邊咩菜咩肉，咁佢又會有好多意見嘅，咁都幾好咯，我覺得。OK， 咁但係咧嗱，佈置呢個嘅聖誕蛋糕咧，我覺得好震撼喎，有冇？哇，有香蕉嘅咩？好立體 3D 喎，好大隻蕉。啊，小豆啊，唔好理咁多啦，加個奇異果擠上去先啊！我見阿波波好厲害啊，好澎湃啊！好啦，咁啊當然啦，我哋有啲唔同嘅新港造型中心嘅旗仔啦，亦都有海綿寶寶啦，啲唔同嘅造型喎嚇。好啦，咁啊可以將嗰啲旗仔擰過嚟咯喎，或者咧會唔會咧用嗰啲朱古力嚟寫啲字咯嚇？我哋最後咧大概20秒嘅時間啦，睇下大家設計嗰個嘅蛋糕咧有幾厲害，最吸引到我哋嘅現場觀眾嘅掌聲喎嚇！一陣咧都會俾大家呈現一下，係啦，問一問翻嚟先，招加唔加落去？藝術總監啊，呢個係成條蕉加落去啊！好啦，嗰邊啊，大人有冇啲生果要加落去啊？加埋啲生果落去，真係兩個蘋果車落去喎！果盤咁樣喎，幫你嗰度。嗱，真係因為我哋要多啲維生素啊咁樣啦，所以真係食多啲生果。我真係直頭真係直接擠喺度啦，唔好嘥時間係咪？唔好嘥時間。最快手啦！好啦，最後5秒啊！5、4、3、2、1，好嘅，完成。好啦，嗱，不如咁樣啦，阿爹哋同埋媽咪咧就可以攞住個蛋糕先，因為咧我哋讓愛工作人員咧可以將張台咧就稍為拎開俾大家咧可以比較清晰啲望到個蛋糕喎。咁阿波又小心啲，慢慢嚟啦嚇，可以攞得起啊！呢邊山泥傾瀉喎呢邊。OK，冇問題。冇問題，係啦，放埋上得啦。係啦，阿基基又幫手。你呢個係海綿蛋糕，唔係鐵鋼蛋糕啊！負荷唔到咁重嘅蘋果。係啊，好，小心。好啦，繼續企到得㗎啦。好啦，媽咪攞唔到啊，嘉慧。好，我幫你攞住個氣先。好啦，原來而家先至考你嘅功力啊！真係。要拎起嘅咩？要拎起啊！做乜要拎起啊？做乜交要還錢啊？我哋要睇呢樣嘢啊嘛。好，我幫你攞住先，係啊。好，拎開，我幫你拎開先。好。哇！你邊度啊？哇！好重，重咗3倍喎。好啦，小心啊！好，企埋少少先。好啦，阿波，小心。咪住，我哋俾少少掌聲我哋嘅爹哋同埋媽咪先。哇，仲有基基啊、大人同埋小豆咯嚇。好啦，如果覺得阿波邊個做得好嘅，俾啲掌聲先。哇，咁零碎啊！散收。拍手掌啦，嚟啊！1、2、3，
哇，都係好少嘅嘛。都係30分半。30分半。好啦，覺得啊，嘉慧同阿大人整呢個做得好嘅，俾啲掌聲。喂，50喎，好少少，好少少，唔錯嘅。好啦，好斯文嘅小豆呢個，哇，覺得佢好嘅，俾啲掌聲。OK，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好，咁麻煩啲觀眾可唔可以影張相先啊？好，三位咧，企埋少少，係。呢啲唔好企中間，我驚個蘋果會跌咗。唔好做樹熊先。嗱，望住前面哥哥啦喎嚇。好啦，小心望住啦喎嚇。係，大人望一望前面啦喎，叫大人全部大人都望住我啊嚇。好，望住前面啦。我見住阿幫嗰個蘋果好危險啊！好啦，咁啊影完張靚相之後咧，不如咁樣啦，麻煩工作人員咧可以幫手收起，幫我幫呢個先，係啊。唔該曬。